上一次就帶大家睇完鳳眼南嘅花海，不過佢嘅花期實在太過短暫啦。今次亦都會帶大家去一個可以觀賞到花海嘅地方，不過今次嘅主角係向日葵同埋荷花。喺位於元朗石湖圍附近有一條河流，河流嘅隔離有一個地方信心園。呢個田園入邊就栽種咗一大片嘅向日葵花海，而且有好多嘅蓮花池，非常具有觀賞嘅價值。呢個地方入場費每位都只係需要10蚊雞，就可以入到田園靜靜賞花同埋野餐，都係一個週末幾好嘅好去處。事不宜遲，等我帶大家一齊出發啦！前往嘅方法，我會喺元朗站嘅 G2 出口往東頭村，前面就會有一條天橋。喺天橋嘅左手邊下低呢，就會有巴士站。天橋嘅下低第一支波板糖就可以揾到我哋嘅巴士。咁今次去信心園呢，我哋就可以搭76號 K 巴士，坐到去第21個站石湖圍站落車。車費呢就係8個4，都要坐一段相當長嘅時間。有啲人亦都會喺上水站上車搭76 K， 一樣都可以去到石湖圍。今日嘅天色非常良好，陽光普照，都係一個幾適合賞花嘅天氣。不過天時暑熱，大家記住補充水分。大概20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到咗石湖圍啦。落車之後反方向就會有2部嘅汽水機，大家可以喺呢度買嘢飲補充水分。咁落車之後第一站，我哋先唔去信心園，我哋去賞荷花先。走到去前面轉右，有一條新田村路，沿住呢一條筆直嘅大道一直走，大概幾分鐘之後，左手邊就可以揾到荷花池嘅蹤影，就係呢一度啦。驟眼望落去呢，真係非常之多嘅荷花。等我即刻帶大家落去睇下先。要入去近距離觀看呢，我哋要跨過一個欄河嘅。同埋落去嗰條路都幾斜嘅，大家要小心啲。哇！呢度真係種咗好多嘅荷花，非常壯觀，非常靚啊！我自己呢都未曾去過一個地方可以種咗咁多嘅荷花，而且呢一度呢仲係一個公眾嘅地方，唔使收費都可以入場。走到嚟下低呢度呢，大家要小心，呢條路係非常之淺窄，容納唔到2個人一齊同步行，大家行嘅時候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啲荷花真係開得好茂盛，好靚，好正啊！加上平靜嘅湖面，有一啲倒影襯托，非常之靚啊！所以有好多嘅遊人呢都會帶望遠鏡或者係相機過嚟呢度影相。今日我都帶咗一部航拍機，同大家高空觀賞呢一個蓮花池啦。成個嘅水塘面積非常大，從高空上面望返落嚟嘅荷花呢，可以睇到荷花種得非常之密集，非常之多啊！完全諗唔到香港會有一個地方可以攞嚟種荷花，種得咁多。第一次嚟呢，都令我非常之驚嘆啊！再飛近一啲睇，觀賞佢哋嘅荷葉同埋花枝。咁多嘅荷花，我哋可以揾到好多嘅花枝形態。有一啲荷花係完全盛放晒，有一啲係含苞待放，各有各嘅美態。有人呢就會鎖定一棵嘅荷花，將佢嘅花枝透過相機捕捉起嚟。俾個 tips 大家千祈唔好淨係停留喺呢一個起步嘅位置掛住影相啊，因為後邊呢仲有一處更加靚嘅荷花池。喺呢條河流嘅末端呢，仲有一個小小嘅荷花池，先至係兵家必爭之地。我哋上返去新田村路，一路行到去末端嘅呢個地方呢，先至係大家爭相影相嘅地方。等我又航拍一下，俾大家睇下呢一度有咩吸引人嘅地方啦。嗱，呢度嘅荷花池呢，就比頭先嗰個細好多。呢一處嘅荷花雖然非常密集，但係密集得嚟非常之均勻分佈，荷葉非常之完整茁壯密集。最重要係呢一處有好多嘅荷花盛放，而且每一棵都盛放得好璀璨，非常豔麗，所以先至會吸引到咁多嘅龍友前往呢一度捕捉佢哋嘅美態，俾大家靜靜欣賞呢一度嘅荷花。好多人呢都會將荷花同蓮花同埋睡蓮呢混為一談嘅。其實荷花就即係蓮花，但係蓮花同睡蓮又完全唔一樣嘅。雖然睡蓮同埋蓮呢兩個嘅外觀呢非常相似，但係親緣關係甚遠。睡蓮呢就唔係蓮花嘅一個亞種。區分嘅方法非常簡單，
荷花同埋荷葉嘅花徑呢較高，較為遠離水面，而睡蓮呢就會貼近水面。我哋呢今次就係平日嘅10點零鐘嚟到呢一度觀賞荷花，已經可以見到好多嘅龍友過嚟呢度影相。大家要揾一個好啲嘅位置同荷花影相，就要早一啲嚟啦。同大家欣賞完呢一個咁靚嘅荷花池，不過賞花唔淨止得呢一個地方，喺荷花池嘅附近亦都會有一個信心園。我哋去返頭先啱啱落車嘅地方，走過對面，喺對面嘅呢度呢，到處都會張貼咗一啲信心園嘅指示方向牌，到處呢都會有指示牌，就唔驚會迷路啦。穿過天橋嘅底下，再行過一條鐵橋，前面就會寫住好大隻字信心園3個字。再沿住呢條河流一直行，呢一條嘅河流呢，亦都係同頭先嘅蓮花池相連接嘅。大概行5分鐘左右，我哋就可以見到一大片嘅太陽花。前面帳篷嘅地方就係入場登記，入去信心園嘅入場費呢，就係10蚊雞。如果想落去接觸太陽花田呢，就要50蚊。咁隔離呢，仲會有一塊粟米田。據講呢，前幾年呢度係免費入場嘅，今年呢就要收10蚊雞入場費。佢哋呢都需要資金去營運嘅，所以大家呢都不妨支持一下佢哋。今次呢，我哋就買10蚊入場費唔落田嘅，就會獲發一條綠色嘅色帶。綠色嘅色帶呢，就只可以隔住鐵絲網觀賞呢一啲嘅向日葵花。今日拍攝嘅呢一日呢，就係6月12號星期五。太陽花呢，就只有左右呢2塊田盛開，大朵黃色嘅花向住我哋呢都好靚啊！向日葵呢係一種菊科向日葵屬嘅植物，咁亦都有好多嘅別名啦，譬如係太陽花、向陽花、朝陽花。呢一種花最獨特嘅地方呢，就係會追住太陽嘅方向，所以就叫做向日葵啦。所以我哋揀啱方向呢，所有花都向住我哋呢，影相出嚟就非常之靚啦。啲人呢喺田入邊呢都爭相影過不停啊！不過話俾大家知，而家仲未係一個最佳嘅影相時機，所以我哋先選擇唔落田。太陽花嘅顏色呢真係非常之陽光啊，好似一個太陽一樣，襯托埋今日嘅天氣，藍天白雲，亂葉黃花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呢度嘅太陽花呢亦都種咗2種嘅品種。頭先睇過一種呢個心呢就比較深褐色嘅。嗰一種呢就叫做香吉士，而個心比較黃嘅呢一種呢就叫做金鑽。咁信心園呢一度呢唔淨止係得太陽花可以觀賞嘅，蓮花亦都係呢一度嘅主題之一。我哋沿住石屎路走入去田園睇下啦。嗱，呢度嘅蓮花呢比起頭先嗰個蓮花池呢比較遜色一啲，荷花葉有啲破損，亦都有啲凋謝。但係原來好在呢，佢設計出嚟嘅地方有一個俾人打卡嘅地方啊！靜靜坐喺呢一度，仲可以影埋啲倒影，影出嚟嘅效果呢都應該唔錯。仲有設計一啲嘅樓梯級，俾人行落去近距離接觸荷花影相，都真係幾貼心。嗱，呢個池呢種植嘅荷花呢就係百合，咁呢度呢都種咗幾種嘅荷花品種，有呢一種百合，仲有富貴荷。每一種荷花呢都極具觀賞嘅價值啊，真係開得好靚啊！再行入啲個田園呢，就可以揾到好大片非常密集嘅荷花池。不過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因為種植得太多太密集嘅關係呢，打理上嚟呢都非常困難，而且太過密集凌亂呢，就冇晒美感。有一啲荷花葉呢，都已經係凋謝，影響咗觀感。呢個嘅荷花池剩返啲葉都仲未盛開，好大片嘅荷葉呢，大家可以喺度買啲荷葉返屋企包雞或者包飯。農夫呢就收割咗一啲荷葉呢拎去賣嘅。點解我頭先會話未係觀賞太陽花嘅時機呢？大家可以睇到帳篷嘅後邊呢，有一大片嘅太陽花田啊。呢處嘅太陽花田呢，比起入口處嗰2幅花田呢，大好多倍啊！原來呢一度呢，先至係重頭戲啊！呢度一共係有4塊嘅田呢，超級大塊啊，全部都種滿晒向日葵花，一望無際，全部都係被花包圍。眼前只睇得見花喺度飄逸，係要咁高嘅密度先稱得上為花海。慶幸地呢4塊嘅花田仲未盛開，等我為大家打探一下消息先。呢度大概幾時開喺度？冇話下個禮拜到啦。下個禮拜。天氣問題係咯，起碼都要10日後就對嘅。大概幾耐到嘅花期？應該都係2-3個禮拜到。2-3個禮拜。
即係下個禮拜最靚，下個禮拜10日後咧最靚。10日後。即係你而家日都開㗎，冬嗰隻細碟啫嘛。即係冇咁。嗱呢度嗰啲葉咧，即係月尾咯。唔係你下個禮拜嗰邊啲葉開放始。啲一個禮拜都好靚㗎啦。嗰邊開咗幾個禮拜㗎啦。嗱，呢幾塊田呢，大概10日後呢就會綻放啦。咁數手指呢，大概22號左右啦，6月尾嘅左右呢就會大盛放啦。咁大家如果想欣賞到最靚嘅向日葵花海呢，就要把握時機啦，因為花期就只有2個禮拜。咁另外喺田園嘅中央位置呢，仲有一間士多仔，同埋一啲嘅茶座，售賣冰凍嘅飲品同埋紀念品。嗱，價錢呢當然就唔平噶啦，最好就自己帶翻嚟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坐喺對出嘅台凳上邊，一路觀賞池塘嘅荷花，一路野餐食下嘢，都係幾有田園嘅風味。見到橙色衫嘅農夫，等我捉佢傾下偈先。金山桔仔啊，其實咧呢個係攞嚟捉泥掹籠，你哋出去喺海嗰啲啊。哦，有抌就抌炸嘢落去嗰啲泥，呢啲係屬於泥掹籠啊，即係浸泥掹浸到成個爆棚噶。哦，犀利。即係假日嗰啲，咁我哋嗰啲姐姐佢哋有陣時中意食下淡水啲，自己養嗰啲好乾淨嗰啲咧。如果佢哋想食咧，好容易好簡，大條嘅就要，細條嘅唔要。咁咧就倒啲飯落去，因為日日都有肺噶。飯啊！倒啲我哋食唔晒嗰啲狗食唔晒嗰啲廚餘就倒晒佢落去。廚餘。咁咧佢就會成個籠壩都包晒噶啦。因為日都有嗱呢啲唔食得噶。呢度滿晒條坑，呢度最多。做農夫就嗱呢度滿晒。嗱呢啲嗱你睇前面嗰啲多到成大塊。呢啲唔食得嘅。唔食得嘅。污染。污染。呢啲自己種就得。係嗰啲自己，因為始終嗰啲水乾淨，我而家每日都有新水入緊嚟噶嘛。咁入一日，我隔一日我又褪走一啲佢，不停要有新水入。呢個污糟嘅，呢啲污糟啊！呢啲雖然係最乾淨，咁多條3、4條坑最乾淨，我哋呢條啦。咁但係你始終有啲街用污水流出嚟啊。所以我哋咧就喺嗰邊有少溪水咧，就將嗰邊啲溪水入咗去，引入去。跟住就逐個塘去，即係過濾咁過嚟。跟住最後喺呢度放走。最後呢度放走。咁啊乾淨啦變咗。幾好。我仲以為你唔識講廣東，我成日以為你係國語添啊。我琴日先曬黑嘅咋。琴日先曬。睇下我原本白色嘅。哇，犀利，好似我咁啊！嗰啲向日葵咧，而家嗰度，而家哥哥你嚟㗎。嗰度都仲有好大棵仲種啊。唔係。你一拍完咗，又要一拍佢嗰啲花期咧，係2個星期到一批。以前唔識咧，就一次過種晒咧，變咗係2個禮拜之後，其他啲人睇乜都睇唔到。所以逐塊種。逐塊唔係，即係分批幾塊，即係種半啲，好似嗰度咁。分開佢3、4批嚟種，一批完咗，呢批係第2批，呢批係第3批，仲有一批第4批。嗰啲菜啊，呢度嗰啲收埋佢，收晒佢之後咧，就全部種晒。即係嗰陣時我哋要種多啲種，因為呢個位影日落好靚嘅，最靚就呢 part 㗎。第3 part。呢 part 大概幾時開工啊？幾時會？唔係開花呢批，如果我相信都要7月尾8月初先得啊！呢度。7、8月尾。8月初啦。即係開嘅。開。呢度就會最靚嘅。係啦，即係最容易影到日落啊！嗰陣時日照時間長啊，個天就南嗰度向西，個枝花都向東㗎啦。我哋咁望，枝花都向住我哋，影相就嗰幾塊好。嗰幾塊相，因為邊個個度數都影到，因為下邊嗰度咧，因為有啲屋遮住啊，所以影相冇咁靚。咁如果喺呢度影相就會好啲咯。咁廁所喺邊度㗎？廁所呢度，你跟我哋。大家嚟到呢度唔使驚冇廁所用啊，因為白色嗰間屋咧會有廁所嘅。同橙色衫嘅農夫傾完偈呢，原來呢一度呢，向日葵嘅花田呢就會分3批去種植嘅。入口處嗰2塊田呢就係第一批嘅，跟住頭先未盛開嗰一大塊田呢就係最靚嘅一塊田。咁大家要把握時機，喺6月尾嘅時候呢先至過嚟呢度睇太陽花啦。而第3批呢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嗰度種植噶啦，咁就會喺8月初嘅時候盛放。今日嘅資訊分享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影到一個好靚嘅向日葵花海。希望你中意今日嘅介紹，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可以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，同埋將呢條片分享俾你中意郊遊嘅朋友。